自從官軍一戰成名之後咧 Gen Z 俾人嘅感覺啦，都係 free kiss 啦、free hug 啦，好似比較隨便少少嘅。咁大家覺得其實拍拖之前咧，係咪應該試車先呢？唔係我。好保守啊，作為 Gen Z 嘅你。我自己係唔贊同試車呢一樣嘢，因為我覺得如果我夠中意嗰個人嘅話，應該唔會在意喺呢一方面嘅嘢。即係你夠中意佢，就算你不舉都 OK。係啊，一齊去研究一下咯，睇下醫生。好咪慘啊！不舉就唔要佢。唔係，但係個問題，但係如果你係講緊考慮同一個人拍拖交往，其實即係個關係未係好深噶嘛，佢嗰個吸引都仲係好表面嘅。如果所有嘢都好，就係不舉嘅話，係好掃興嘅一件事。有一個 friend 咧，佢係話佢同嗰個男仔一齊咗3年啦，然後咧係所有嘢都好夾嘅，佢都好好嘅，係啦。但係呢3年嚟咧，佢哋就係個性事係非常唔掂，因為咧個男仔得3分鐘，試過好多次真係搞唔掂，最後佢哋真係要分手。size O 唔 OK 啊？係咯，3分鐘都有得鍛鍊㗎喎。唔知，我就係知道3分鐘啫。可能佢哋已經係想傳宗接代，就算快都係可以傳可以傳宗接代宗接代啊！我要提供我有個朋友啦，佢就聖女嚟嘅，佢直頭係嗰陣時，我同佢都係廿頭啦，佢係好中意各樣嘅技巧嘅，佢好中意刷牙嘅。咁但係佢一日同我講咧，就係話佢男朋友咧1分鐘都冇，係極快。咁佢就話空有一身好武功。跟住咧，我過咗咁多年之後打開 Facebook 見到佢哋結咗婚，仲有小朋友啦，所以其實係冇問題。咁個男仔係咪講話你真係太吸引啦，你太正啦，都係講呢啲藉口㗎啦。你見到我嗰個表情，我見到一個耐人尋味嘅。我咧睇咗Press 咧，即係有啲人會問，究竟大家覺得係應該交往之前試車啊，定係交往之後忍1個月先去做呢一件事啦？咁有個回覆，我覺得係好搞笑。佢話咧曾經咧喺曖昧嘅時候先試車，試完咧就俾佢 block 咗啦。係因為咧佢發現佢係有183cm 高，但係咧佢嘅嗰一度咧得5cm，所以咧佢摸到嗰下，佢係覺得世界末日。你見識過幾多啊？都好多下。你覺得最極端係？其實我真係冇攞把尺去度嘅喎。咁你會有印象㗎嘛？即係有啲係正常咁，但係有啲哇，即係奇珍異寶咁樣啦。即係我覺得唔係在於嗰個 size 嘅，咁你劇烈都好緊要嘅。點解你哋唔問我啊？你奇珍異寶有幾多啊？幾多隻手啊？冇嘢繼續啊！另外一個係佢就係試咗車，然之後真係覺得好好，好適合，直情係想即刻結婚。好有呢膚個情況淺啊！好適合即刻結婚，即係其他嘢唔使了解啦。唔係，我覺得交往拍拖同結婚咧係兩樣嘢嚟嘅。結婚有更多嘢需要考量嘅啫，姐姐同你講。試車，我覺得唔係唔可以。如果你想合理化少少，係可以大家賦予一個小名分先至去開始。咁就算唔 OK 都可以分手咯。咁就光明正大啲咯。我覺得要分清楚試車係咩意思咯，即係試車其實係唔同。話揾 SP 啊，揾FWB 嗰啲情況㗎嘛。對於 Gen Z，我覺得有呢一個文化出現咗咧，係我覺得有2大原因。第一個原因就係可能佢真係經歷過好不堪入目嘅，例如我啱啱講嘅，即係一齊咗3年都係喺性事方面唔夾好差嘅，就覺得唉都係曖昧嘅時候試埋車啦，咁唔好嘥時間啦咁樣。第二個角度咧，我就係覺得即係玩啊，有少少覺得。試車係可以曖昧其中一環係咪啊？係啦係啦，因為冇名分下去試車就再新奇刺激啲。會㗎，咁年輕人一定追求呢個刺激感㗎嘛。之前係直情覺得你拍咗拖1個月做呢一樣嘢已經係好快，1個月係快嘅。因為我以前嘅年代係起碼半年咯。但係啱啱 Threads 嗰個人話忍1個月。係啊，用忍呢個字，係啊，我頭先都留意。有幾忍唔住啫？其實大家做呢樣嘢真係咁迫切咩？即係咁，我唔 get 啊，我唔明。我想睇呢個男定女去講呢一個女仔嚟㗎，女仔嚟㗎。哦，佢真係用忍喎個女仔。係咯，但係我又唔明啦，試車其實淨係女仔試男仔咩？其實男仔都要試女仔啫。我想講下，如果男仔試女仔，係真係試踢 lift 咩？定係要？試嗰個車嘅技能啊，即係試車咧嗰個功能、性能啊，係啊係係係，嗰
幾多 CC 啊嗰啲咧，幾多 CC 係佢含水量定係乜嘢？即係佢可以 last 幾耐咯。哦，同埋 size 啦，啱講好多都係關於 size。係啊，因為所以我咪就係但係想講 size 咯。着住衫都係啊，好似阿蛋咁好身材，紙包唔住火噶嘛。可能有好多癖好真係完全睇唔出，即係例如即係女仔你講癖好係啦，有啲癖好哦，即係例如我聽講係有啲會好嘈啊，即係女仔會好嘈，或者係有啲男仔特別中意唔出聲嘅，咁樣咪唔夾咯。咁但係呢啲可以 tune 嘅啫係嘛？可唔可以下次細聲少少？塞住個耳仔咯，或者揞住個嘴呢啲其實都咁樣係一人讓一步，每10下嗌一聲。大家冚咗佢咯，係咪？但係我覺得呢啲全部都係要夠愛就得咯。其實夠愛嘅程度都係要夠熟悉咯，我覺得都唔係淨係夠愛，要有一定程度嘅熟悉我。好記得咧，我以前同即係我有幾個好 friend 嘅男仔 friend 咧，佢哋會有一啲癖好係哇，中意睇滴蠟嘅喎。睇迪啦，迪你意思佢中意睇係睇 A.V. 嗰啲？係啦，AV 嗰啲哦，我想講邊度可以俾佢睇到喎？嗰啲手工藝嗰啲係啊手蠟啊，專門1個鐘睇人整手蠟。但係你試車唔會攞呢啲嚟試嘅喎。嗱，我哋今日咧主題就試下迪蠟，咁唔會噶嘛？係啊，唔會一試就係試。咁勁嘅嘢噶係嘛啊？其實我真係好想知係要點試咯。其實試都係試到快慢啊、size 啊嗰啲嘢。size 咯，係咯，係咯即係揭曉咗嗰樣嘢咯，拆咗個禮物咯。但其實摸都摸到啦。咁但係摸完之後就完全 block 咗人，有奇怪嘅又唔好。好耐之前係有少少驚嘅。你隻手叻啫，Honey，唔係個人隻手好似你咁叻㗎嘛。又係一個好高嘅男仔啦。咁我哋 flirt 緊啦嗰陣，咁差唔多可以錫啦，跟住點知咧佢就攞隻手去摸佢嗰度。係咪第一次錫？係啊係啊，但係我哋未錫過喎，錫都未錫喎，跟住我就嚇親啦。但係我嚇親第一樣嘢係佢可能咁快，第二樣嘢係咁細。見係你啊，跟住我就你玩嗰啲魔術球咁叻咧。係啊，即係我覺得佢係想試下手法部門第一名根本嘅。上佢都想試下你隻手啊！想試下你隻手喺佢嘅魔術球度。我諗開一個嘅，如果係單球嘅話，我 OK。我一係就一個，一係就4個噶啦。所以我覺得試車真係唔好做太多。即係所謂嘅試車都係每一個人試啫。咁如果你次次做太多都啊唔掂咧，咁你咪要試好多次咯。咁拍拖都要試好多次㗎，妹妹。拍拖你都唔係個個都 work 嘅喎。但係我自己覺得選擇係緊要過試車嘅。係。即係如果拍拖啊，唔拍拖幾個點知道自己想要咩啫？真㗎。係啊。因為阿爸阿媽唔會教你㗎嘛。即係所謂嘅試唔係大家大眾覺得係好嘅嘢先係好㗎。可能有啲係短小精幹啲，但係有啲係可能係長啲，或者即係唔一定係大家覺得係好嘅嘢就一定等於係適合咯。都未嘗不可嘅，但係個問題係。試嗰樣嘢係咪真係要拍拖前？我都依然係覺得其實可以賦予一個名分先至試都得嘅。有睇過一條片咧，咁佢就係講男同女咧喺做完性行為之後咧，佢個反應都係唔同嘅，即係例如女仔就會好容易沉船啦，因為嗰個催產素啊，同埋增加咗個信任程度。呢個真啦係啦，但係咧個男仔咧調翻轉嘅，咁即係反而佢喺未得到嗰個女仔呢一樣嘢之前，即係佢就會好想得到呢個女仔，佢個刺激感都要越嚟越增加，但係做完就會冇。科學嘅係啦，科學嘅研究啦，但係如果你係用翻心理學上研究，就係所有嘅雄性動物啦，都係中意狩獵嘅。咁如果你係已經係喺佢囊中物咧，其實佢唔會好有興趣去把玩嘅，係反跑唔好而係玩係啦，根本係拍拖都要咁啊！係啦，拍即係我拖好似俾你捉到咩，好似可以錫咯，或者抱住又個兔仔，走咯佢抱住跳咗去咯，咁啊先過癮噶嘛！係啊啊，所以我覺得反而即係女仔錫住自己呢一樣咁容易俾男仔得到嘅時候，反而個男仔會更加沉醉喺你度啊！咁樣先可以弄換啲男仔啊！可能佢哋追求嘅嘢唔係我哋講嗰樣嘢，即係你講嗰樣嘢係你話希望係大家嗰個情緒互相都會好愛啊，愛意好濃。但係可能調翻轉開 post 嘅女仔，其實佢擺明居馬即係愛係呢 part，性係呢 part，跟住係性格係呢 part。
咁我每一 part 嗰個餅要圓滿，我都要每一 part 攞滿分，我先至可以 OK 呢個人。咁每個人唔同嘅準則啫。其實我覺得真係冇所謂，真係睇下你嘅另一半係咪都係行同一個套路咯。最緊要做安全措施。係哇，好好啊！家計會嗰個電話出一出先。大家保護自己，咁做咩都得啦，係咪先？其實都真係冇話啱唔錯，即係你問我咧，但係其實我真係可以柏拉圖式嘅，即係因為 sex 唔係令到我好愛對方嘅其中一個主要因素，呢個可以係有就錦上添花嘅嘢。再了解多啲留言一下，你係唔係會拍拖？唔係應該係話要留言，你試車之後會觸發到啲乜嘢，同埋有啲咩結果，分享翻話翻俾我哋知。記得開假 account 留言。我哋可以有機會可以讀一讀呢啲留言。係喎，好好。好啊。好啦，咁我哋今日所謂嘅試車咧，都係得唔到一個最終嘅結論嘅。但係咧，得到唯一嘅結論就係 Jane 妹妹教嘅，記得咧做任何嘢之前都要保護自己嚇。咁就咩問題都冇噶啦。咁你哋記得 like、subscribe、share 同埋留言多啲你哋嘅故事俾我哋聽啦。下次再見，拜拜。